Hello， 大家好，我係樂基接 Jimmy 梁生，係啦。咁今日咧，我哋嚟到呢個中山嘅板湖鎮，咁可以睇下旁邊就係我哋嘅一線嘅河景啦。咁呢個河咧就係我哋中山嘅母親河石岐河啊，就連通翻去到石岐公園條河都係呢條水道啊。咁呢一個盤咧，可以見到我身後嘅呢個整個別墅區嘛。呢個別墅區咧就係呢個華立發展商啊，華立嘅普羅旺斯莊園啊。哇！聽到呢個名都好氣派啊！咁近排咧呢個屋苑咧比較火爆嘅就係發展商做緊促銷，最平嘅一個別墅單位做到105萬就可以上車一間別墅啦，仲係4層嘅別墅喎，你敢唔敢信啊？咁而且好似一啲連排嘅單邊位嗰啲大間啲嘅咧，個花園有成200-300個方嘅，亦都係200零萬就可以買到啦，係咪好吸引呢？嗱，咁隨住我哋嘅鏡頭，我哋一齊去望一望呢個別墅區究竟係點樣嘅，我哋慢慢入去睇下。咁我哋現在咧就行入咗呢個別墅區嘅屋苑入邊啊，咁見到好似呢邊好多啲排屋啦，我哋叫連排噶啦，咁呢啲都好多喺度裝修緊嘅，賣咗嘅。咁好似呢啲單邊嘅花園就非常之大啦。咁當然啦，前邊呢2-3排都已經係賣晒咗噶啦，係啦。咁我哋睇翻我哋整個屋苑一個規劃圖啊，我哋大概可以見到，嗱，我哋啱先11步嘅位置就係呢個位置，咁出邊呢條咧就岐江河啦，係，咁就話我哋呢度就係全民健身公園啦，咁啲籃球場啊、網球場啊、羽毛球場、乒乓球場啊呢啲喺晒呢個位置起好晒噶啦，咁整個江邊咧就係一個類似一個珠海嘅情侶路咁嘅江邊一個咁嘅沿江公園啊，係全部起好晒嘅。咁你住喺呢度咧，你即係呢度咧，我入到嚟嘅第一感覺咩咧？好通風啊，好涼爽啊！嚇，你行嘅時候都覺得啲風吹緊嚟，啲江邊嘅風啊吹埋嚟，好舒服啊！咁呢一個片區咧，就整個都係我哋嘅別墅區嚟嘅。咁你見到啦，佢一般就分為一個排屋啦，就細嘅就係咩咧 ？1、2、3、4就4連排，係啦。咁好似呢啲多嘅咧，就8連排啦。係啦，咁現在好似呢啲咁嘅單位咧，最平啊，係做到105萬一間嘅，係啦。咁我哋睇一睇105萬一間究竟係點樣嘅？嗱，好似呢一間咁樣，咁呢一間咧就係一個單邊位嘅。咁你可以見到啦，呢個單邊位嘅花園咧係屬於你去使用嘅，係啦，呢個單邊位嘅花園係屬於你去使用嘅。咁因為我哋嘅地勢係抬高咗嘅，咁所以呢度咧會係一個斜坡。咁正常情況下咧，你見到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你嘅花園，咁你可以泊部車喺度，係啦。咁我哋上嚟呢個位置，你可以停部車喺度。咁1樓咧，我哋可以做一個會客廳，係啦。咁做一個會客廳嘅情況下咧，我哋睇下，咁佢有2堂梯嘅。咁佢呢個就冇裝電梯嘅，咁可以行樓梯。咁行樓梯咧，佢可以從呢一度上，亦都可以從外邊上，見到嘛？外邊都有個樓梯，嘅，係啦，都有個樓梯嘅。咁我哋從外邊上啦，即係反正你知道嘅，地下呢一個可以做一個接待室，或者做你一個停車道，或者你做一個車房，都完全冇問題嘅，係啦。咁呢啲咧。就即係呢個相當於幾樓咧？即係呢個相當於就係我哋嘅 basement，地下室係啦。咁我哋行呢啲樓梯，咁呢個位置落嚟咧，呢就係你嘅花園嚟嘅。哇！呢個花園都唔細喎，單邊位嘅花園啊，當然係單邊位啊。咁單邊位肯定會貴少少嘅，可能貴700萬左右嘅啫，都可以接受啊。但係中間位置咧就冇咗呢個單邊位嘅花園啦。咁我哋上樓梯就去到我哋屋企嘅1樓，呢度屬於我哋嘅1樓露台嘅位置，係啦。咁我哋入嚟你屋企，哇！上到嚟1樓唔使講嘢，第一時間你望到係咩啊？出面咁靚嘅光景，呢度你嘅客廳咁靚嘅光景。望住我哋嘅石岐河啊，
當然啦，前面呢條路咧冇乜車行嘅，就好安靜嘅，日頭會有少部分車輛行啊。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中山嘅智能裝備製造業嘅一個片區，係啦。咁中山政府投資略過百億喺嗰度建設嘅，係啦。咁呢一邊睇下呢邊啊，呢邊犀利咯！哇，呢個花園正唔正啊？呢個就係啱先我哋嘅花園上蓋嘅一個送俾你嘅花園嘅位置。冇話咩啦，我見到呢個單位105萬，我都唔想諗嘢啦，我都想即刻出去落訂啦，真係唔係講笑啊！咁大嘅花園加埋下邊係嘛，4層105萬，你還想點啊？唔使講嘢啦，跟住我哋上去再上一層睇下。咁佢呢一層咧就冇房間嘅。咁你話個客廳開間點樣嘛？呢個客廳開間將近去到5米嘅闊度，OK 闊嘅。咁而且咧，佢呢個位置你見個樓梯位嘛？呢一個位置到上邊咧，其實呢個位置咧可以裝電梯嘅。即係到時如果你自己買翻嚟裝之後咧，呢度可以裝部電梯。呢部電梯大概可以容納3到4個人，係完全冇問題嘅。咁我覺得如果你真係需求買個別墅，咁上邊一集拍嗰個蝶翠苑我都講過嘅，買得別墅嘅，你唔好太過考慮地段，因為你都有車出入嘅。咁老實講，呢一邊咁嘅自然生態環境，靠近咁嘅河景，我覺得呢啲景觀係非常之稀缺。哪怕你買嘅唔係望住呢一排望河景嘅，係入邊嗰啲第2、第3排都好，我覺得你行出路2、3分鐘就到河邊去行街、去跑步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個選擇。OK， 咁我哋上去呢度係一個衛生間啊。咁我哋上去我哋嘅第3層睇睇，亦都係我哋正式嘅第2層啊。係小心啲啊，小心啲啊，慢啲慢啲。係啦，咁上到嚟上面一層咧，就會有一個廳，中間嘅呢個廳。咁中間係廳，兩邊就係房啦。咁睇呢個房間，呢個房間都唔錯喎。呢個房間一樣都有一個醫務間，醫務間過嚟一樣都有洗手間。套房係啦，咁呢個房間出去都一樣都有個露台，係望到我哋嘅江景嘅，而且呢個露台比較大啊，攝影師可以影俾大家睇啊，係啦，比較大嗰個露台。喂，大佬100萬出頭，你想點啊？買間咁嘅排屋嘅別墅，好抵買。睇嗰邊，鏡頭轉過去。呢間房都有個露台，都係套房，望住返我哋對面嘅別墅。呢啲屋咪靚咯，每層2個套房係嘛 ？OK， 我哋再去上一層嚟睇睇。咁上一層咧，如果我冇估錯嘅話咧，呢一層應該就係主人房啦。哇！呢個空調漏水嘅，主人房都有個咁大嘅露台啊，攞唔攞命啊？唔好行出去啦，個空調漏水啊！而且都係望到呢個江景嘅，而且呢個主人房，哇，好大，真係好大。呢邊做梳妝台、衣帽間，仲2個露台，即係南北對流啊！大佬，105萬買到咁嘅樓，你還想點啊？係咪咁講啊？你去到珠海或者其他地方買個別墅2、3千萬，呢度買間咁屋裝埋電梯，加多10零萬裝部電梯啫，係嘛？你可以買台車添啦，係咪咁講啊？剩低嘅錢，聽我哋嘅主人房個套圍雙星盤啊，企缸好市正啊！咁我就試問你，呢啲樓買105萬，抵唔抵買？有興趣嘅 call 我啊 ，OK， 咁我哋即係呢個等於係4樓一間主人房，3樓2個房套房，即係3個套房，2樓就冇房嘅，1樓就有間房，相當呢個就相當於做3+1房，係啦，睇你點用啊。咁我覺得呢啲單位咧裝修唔會好貴嘅，咁我最貴係邊度咧？係呢堂電梯，如果你裝堂電梯上嚟咧，價錢可能會貴啲，係啦。咁我覺得整個空間配置咧都非常之合理嘅。OK，
咁我哋再過去睇個大啲嘅。OK， 咁我哋啱先睇完呢一邊嘅4連排嘅一個單邊位啦，咁呢個就最平105萬啦。咁大家嚟到就手快有手慢冇啦。咁我哋睇下對面嘅呢個都係4連排，但係呢啲咧就係地上3層就冇地下室噶啦。呢啲係4層，呢啲係3層。但係你會發現，哦呢個屋呢啲咧就大好多嘅喎。哇！呢啲單邊位大到離晒譜啊！你估都估唔到呢個花園有幾大，起碼有300個方。我哋先睇下個花園有幾大先，唔係講笑。我見到我都着迷啊！幾大呢個花園？種棵咁大嘅樹，唔係芒果樹啊嘛？轉過嚟呢邊，哇，好大啊！呢度都係屬於你自己嘅空間。嗱，隔離呢啲賣咗噶啦，喺度裝修緊啊！咁當然啦，呢啲中間嘅位置咧，個花園就冇咁大嘅，但係見到佢哋全部將啲地勢抬高咗嘅，係嘛？咁如果你話價錢平嘅話，好似呢個單邊位 total 總價大概都係280萬到290萬到300萬呢個幅度啊！咁如果你話旁邊細啲嘅咧，花園冇咁大，好似呢啲咁嘅咧，240左右就可以搞掂噶啦。都係3層一個別墅，係啦。咁你見人哋嗰啲全部 book 晒，好似自己做緊裝修嘅啊。咁我哋講咁耐，想唔想入去入邊睇睇？我哋行翻正門入去，再帶你兜多次呢個咁大嘅花園。嗱，好似呢戶人家咁，佢裝修緊嘅，圍個圍牆圍到鬼死咁大個啊，都係佢自己屋企嘅，都算啦。佢入邊仲要加咗埋呢啲咁嘅封頂啊，即到時封晒頂嘅就唔怕日曬雨淋嘅。佢呢個單邊嘅花園都非常之大啊，所以你買呢啲就我個人感覺咩咧？早買早享受啊。OK， 咁而且即係講緊別墅啦，別墅我哋嘅裝修周期咧會比洋房耐好多嘅。一般別墅嘅裝修咧，一般即係洋房嘅裝修咧4個月就 OK 噶啦。咁別墅呢啲咧，你起碼要去到1年半左右。咁呢度都有幾級樓梯，意味住咩啊？步步高升。跟住 OK， 打開門入到你嘅家門，係啦，入到嚟呢邊就有一個公衞啦。咁哇，呢個裝修比較英倫風啊！呢度一個6人位嘅飯廳，呢邊一個廚房，橫條形嘅廚房。出翻嚟我哋嘅後花園，咁呢個就我哋嘅客廳啦。咁佢都做咗有一個上下層級嘅，等於做咗一個客廳、飯廳一個分明嘅一個設計。咁呢邊出嚟就我哋嘅後花園啦。咁大家如果想擁有一套別墅嘅情況下嘅話，咁呢啲200零萬嘅別墅，其實係隨手可得嘅，因為呢啲咧，我哋都一樣可以做到15%嘅一個首期，即係大概俾到30零萬首期出嚟，40萬就 OK 啦。OK， 咁我哋上睇下2樓。2樓咧都係2個套房，中間一個偏廳。咁啱先地面咧係1間房啊，咁2樓咧就2個套房。哇！咁其實佢呢2個套房嘅設計咧，同啱先嗰啲細單位嗰啲咧類似嘅，但係佢嘅呢個偏廳咧會更加之大啊！呢個擺2張咁高卡士嘅凳喺度，捉國際象棋，仲有鋼琴，呢有個書架，呢邊出去仲有個露台㗎，影俾大家睇睇。咁對面呢間房咧，就係你嘅公主房啦，而且呢間房大得離譜，大到啊！呢間房我唔知點形容啊！你話佢有300尺都完全唔過分啊！而且房仲出埋露台添，200零萬，你想點啊？
有花園，地上3層，你還想點？我覺得真係正，而且出去就江邊啦，生活好寫意。再睇我哋嘅3樓，即係目前有3間房。哦，咁3樓唔使睇，3樓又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啊。咁呢個主人房唔使睇啦，又係大到好離譜嘅。我靠！呢個主人房大到唔知點講啊！呢啲咪叫別墅咯。你喺呢邊嘅衣帽間可以做2排櫃，全部擺晒衣服。啊，呢個我哋嘅陶瓷，哇，浴缸呢啲衞生間咪叫大咯，大到啊唔知點形容啊，笑到合唔埋嘴。跟住呢邊仲有書房，書房不但止，書房出到嚟仲要有個露台。嗱，呢個露台咧，你就可以到時搭翻一個嗰啲咁嘅玻璃屋喺出邊用埋佢都冇問題嘅。因為呢個屬於你室內嘅空間，發展商係允許你咁做嘅。嗱，咁好似呢一啲單位200零萬，你覺得筍唔筍？抵唔抵？係咪咁講啊？仲可以做貸款。嗱，今期如果對呢個江邊嘅別墅有興趣嘅朋友，私信我，無論1至日都有呢個商務專車免費貼送睇樓。係啦，咁今期節目時間差唔多啦。下期再帶大家睇筍盤啊 ！Hello，拜拜。